康嘅體魄係最重要。今集就有請 Joey 話我哋知點樣減低病痛。而八字裏面有馬、羊、猴嘅朋友嘅運程又點嘅呢？請緊守本集內容，即將開始。咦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好明顯，我喺度等緊位。你著名食家嚟㗎嘛，使乜喺度等位啫？你嘅著名玄學家啦，你揾個位俾我啊！人哋肚餓啊嘛。即係有時講開就講啦嚇，即係肚餓係要食，我哋明白嘅。但係你嗰鋪食法咧，就有時令人擔心咯。雖然我知道你可以利用你豐富嘅玄學知識嚟到 enhance 你嘅健康，即但係做朋友嘅我哋，不知所謂。唔係咁嘅咩？呢度有得 enhance 自己嘅健康嘅，你只需要避開嘅煞位，咁咪冇事咯。嗱，每年咧有一個方位咧係特別衰嘅for健康，咁啊呢個叫做病符星位。咁今年咧原來喺南方喎。喺南方啊？係啊，咁你唔好坐呢個位咪冇事咯。其他位唔通你坐個位都會病嘅咩？咁即係話咩？我大門唔好喺嗰個位，我唔好瞓嗰個位，唔好喺嗰個位度工作咁樣。啊，醒目喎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嗱，其實係咁睇嘅。嗱，每一年咧有一粒病符星嘅，呢個病符星就會周圍走嘅喎。咁啱，如果嗰個位你即係不嬲都係有多少病痛嘅，咁啱你落到嗰個南方位，今年啦2011年啦，咁你喺個位又住喺嗰度，咁你咪病痛多咯。咁其他地方你任食都冇事㗎。哦，怪唔知得啦。但係咁樣喎，如果我大門真係嗰度，我嚟拆咗嚟移過去，又或者我將大床喺嗰度，冇理由搬過去工人房度瞓㗎嘛？咁點算？嗱，如果係好嚴重嘅嚟講咧，最好就搬去第二間房啦。咁我哋搬人房㗎嘛，你第二間房都有㗎。如果你話唔係好嚴重嘅，少少個病嘅，咁你就可以咁啦。嗱，記住喺東南位有粒六白星。嗱，你跟住個圖畫記得翻去 download 啦嚇。喺東南位有粒吉星嘅喎，你入南方轉東南，你將個煞氣化咗咯，咪冇事咯。或者你入呢個南位轉去西南又得，總言之唔好直接喺南方嗰度入，咁啊避開個煞氣㗎啦。點轉啊？放啲入去轉彎咁啊，係咯，你可以係放個屏風又好，你放個櫃桶又好，總言之咧，你入到嚟啱啱轉去東南位或者轉去西南位又得。明白。喂，仲有啊，嗱，你啱啱講咧，如果你話不嬲健康都唔係幾好啦，咁如果你嘅大門又或者係你嘅睡房又或者你工作嘅地方喺個南位，先至會有少少健康嘅問題。咁如果我不嬲都係好健康嘅，冇理由立春之後我用呢個南位，跟住就即刻病㗎嘛，係咪？梗係唔係個個生肖都係咁㗎嘛？梗係會12生肖之中有1-2個今年健康冇咁好，咁啱又用咗南方，咁啱南方出邊有人動土喎，咁咪撥咯。哦，即係冇 point 係咩啊？倒翻轉頭撥。係啦。好啦，喺家宅嚟講，如果屋企人個個健健康康，當然係開心啦。如果做生意嘅話，你間鋪頭或者 office 咧風水好嘅話，啲員工健康就會幫老細揾多啲錢嘅咯喎，嗬？冇錯。咁呢度咧？嗱，咁當然啦，你唔好揾個病符星位嚟坐啦，係咪先？如果病符星位咁啱咧，就係你嗰啲員工成日出入嘅地方，咁啊梗係好多人病啦，好多人攞病假噶咯喎。咁點樣算咧？嗱，通常我哋睇啲商業嘅地方咧，就揾出個貴人方位嘅。貴人方位。係啊，嗱，記住咯嗱，你睇住，你 download 你個飛星圖，喺東北嗰度咪見到個1白星咧？東北個位咧就係你個貴人位啦，記住咯喎。咁你個人咧可以點樣幫助你咧？嗱，如果你係不嬲都有多少病痛嘅，你揾出個貴人位，你瞓喺呢度用呢間房或者用呢個 area 咧，你就會揾到好醫生㗎啦。萬一係做工嚟講咧，你就會揾好多顧客嚟攞，好多人話幫你 free promotion 啦，你話好唔好？喂，咁淨係坐喺度做嘢得㗎啦？係啊，或者唔使點去動佢嘅。唔使咁麻煩㗎啦。嗱，其實咧，我哋揾一個好日子喺度係咁以裝修下、收拾下咁就得㗎啦。咁叫動啦。嗱，好多人咧就中意擺好多嘢嘅，又擺佛啦，陣間又擺。最緊要係 Made in China。係 Made in China 嗰啲嘢啊，其實咧呢啲係唔需要擺嘅，除非你自己中意啦嚇。點樣做咧？就係嗱，風水係講動或者唔動嘅。你知道呢個係吉氣位，你就動一動。你點樣叫動一動咧？嗱，以前嗰啲人咧就係走去動土嘅，你掘泥啊嗰啲咁嘅。咁你而家冇人就無端端走去掘泥啊，係咪先？咁你見到嗰度有啲家私啊，有啲裝飾啊，你慢慢去換一換個方位，轉一轉去，咁就可以 cause 到個氣會流㗎啦。咁即係話簡單。避咗一個病符位，然後動一動呢個貴人位咧，咁就 double the effect 㗎啦。係啊，好簡單㗎咋。嗱，萬一真係避唔到個病符位，你已經瞓咗落呢個南方位啦，咁點算咧？你個房喺度，成間屋就係得一間房，你就係嗰南方位啦，咁冇辦法啦。咁你真係要化啦。嗱，
講到要化煞嚟講咧，就唔係一定要擺啲風水玩具嘅，唔係咁嘅。所有風水都講五行嘅，金木水火土。我哋要揾出病符星係屬乜嘢。嗱，今年咧呢個病符星咧就係屬土，喺南方係好強嘅喎。嗱，乜嘢可以化土？原來屬金可以化土嘅，所以所有金屬嘅嘢，例如 pewter 啊，或者係你 copper 啊、bronze 啊，冚唪唥都係金屬嘅嘢咧，你喺嗰間房嗰度就可以幫你化煞，唔係一定要擺條龍啊、擺個龜啊、擺個葫蘆嗰啲嘢嘅，唔係嘅，屬金屬嘅嘢咧就可以幫你化煞。不過咧就化唔到100%啦嚇，化到一半都好過冇啊。哦，咪住，尋晚我記得你明明叫我哋接財神向住南方，今日你又同我講病符星喺南方，你係咪玩我？咁激動先啦，聽住，冷靜。財神咧係財星，係放一日嘅，係我年初一夜晚接嘅財星嚟嘅。我哋而家講緊呢個病符星喺南方係一年嘅 effect 嚟嘅，由2月4號2011年，直至到2月3號2012年嘅。哦，嚇得我啊！就係你知我啲好健康嘅人嚟㗎嘛，係咪？又健康又有位啦嗱，又食嘢啦。